之前何麗瓊同阿 Lawrence 咧走咗去試部 Defender 都唔叫埋我啊！不過咧，我今日咧都醒目，帶大家去睇部勁啲嘅型仔啲嘅，跟我過嚟啊！咦？做咩佢喺度嘅？咁有型嘅全新 Range Rover，襯晒我啦，我喺度合理啊！冇錯啦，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主角呢，就係首次喺香港亮相嘅全新第5代 Range Rover 啦。咁啊喺介紹呢部車嘅細節之前呢，有樣嘢非常之得意，就係呢部車呢，大家見唔見到？有非常多嘅版本選擇，有啲咩俾人揀啊女？哇，選擇真係好多啊！當中咧包括有2款唔同嘅引擎可以選擇啦，同埋有標準陣同埋長陣嘅版本嘅。另外咧仲有3個唔同嘅座位佈局啊，4座、5座同埋7座啊，仲有一個係 Mild Hybrid 同埋 Plug-in Hybrid 添啊！哇！咁總共組合咗幾多個？11個啊！11個版本唔係話？喂，咁價錢由幾錢到幾錢啊？價錢咧就由240幾萬至到430幾萬啊！哇！真係如果你有選擇困難症咧，真係好難揀㗎。唔知點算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幫你揀咗啦。因為我哋今日介紹呢個版本咧，佢叫做 P530嘅 Long Wheelbase First Edition， 佢嘅價值咧就係340萬左右啦。剛才咧，我哋已經講過啦，呢部 Range Rover 咧真係好鬼大部，係啊究竟有幾咁大部咧？我想講咧，拍埋佢真係好似變咗螞蟻咁細粒啊！我都唔再大隻啦，已經。佢長度咧就5.25米，高度咧就係1.87米嘅，闊度接近2米啦。而佢嘅軸距咧差唔多有3.2米嘅，咁以呢個版本為例咧，佢嘅車重咧去到2.6噸啊，真係好大部啊！係啊，如果拍埋佢一般嘅 SUV， 其他嘅 SUV 真係好似細路仔咁啊！變咗小朋友啊，即刻！其實咧，我啱啱咧好簡單咁樣兜咗個圈睇一睇㗎啦，我發現咧同上代有啲唔同喎。上代咧就係比較有肌肉感啲啦，即係佢線條係好似拋啲咁樣嘅。冇錯。而呢一代咧係簡約啲嘅，係咪好似嗰啲 minimalism 咁樣簡約風啊？你可以咁講啦，即係 minimalism，即係我哋所謂嘅簡約主義啦。但係喺 Range Rover 呢個新嘅車入邊咧，佢哋所講咧叫 reductionism 啦。reductionism 同 minimalism 有啲咩分別咧？一個係簡約啦，另一個咧就係即係將啲無謂嘅嘢拎走，即係唔好影響個外觀，要靚行先啦。咁點解要靚行先咧？因為咧新 Range Rover 咧嘅設計師咧都係同嗰個 Fairlight 一樣啦，都係嗰位 Jerry McGovern 啦。佢係一個高度堅持美學嘅設計師嚟。咁佢做咗啲咩嘢咧？令到呢架車reduction 咧，例如你見到啦，呢個係好 signature 嘅一個腮位啦。咁而家咧就融合成喺車身同一個面板啦。你見到呢塊玻璃同呢個 A 柱、B 柱、C 柱，大家都喺同一個平面啦。而玻璃同門板之間咧，亦都冇傳統嗰條好粗好礙眼嘅膠邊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啲咧就係佢嘅設計咯。咁呢個設計難嘅地方喺邊咧？咁啊，因為設計師畫一架車出嚟，佢梗係按照佢理想嘅風格畫完出嚟之後咧，佢就要交俾呢個工程師。咁通常咧，工程師咧就話：哇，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整唔到啊，整唔到啊！但係咧，今次呢個合作咧就係設計師同工程師都係好夾嘅。冇錯啦，大家都夾，畫完出嚟做到出嚟，哇！結果咪靚咯。咁啊，我覺得呢個新車嘅風格靚在啲咩咧？佢哋好強調佢雖然係簡化咗無謂拎走晒，但你一眼咧仍然望得出佢係一部 Range Rover。咁啊，我以我個人嘅感覺我覺得好似一個即係丹麥嘅名牌影音牌子啦，啲設計好靚嘅，又幾好聲，又幾好用，而佢靚咧係靚到永遠咁靚。同埋咧，仲有一樣嘢係咪就係睇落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其實好似有啲嘢咁，就好似你砌模型咁樣。叻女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我想問啦，佢咁大架咧，其實佢風阻又會唔會好勁咧？嗱，好多人咧都以為咧咁大架車咧個風阻咧必定好勁啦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依架車嘅風阻咧低到暈啊，只係得 CD 0.3。咁 CD 0.3大概係一個咩概念？咁啊簡單作個比喻啦，一架拉里458嘅風阻大過佢咯。咁以一部豪華 SUV 嚟講咧，佢嘅風阻係低到暈啊！喂，仲有，我發現呢佢條 link 咧超大條啊！冇錯啊！喂，大佬咁大架車，梗係要用條大 link 先至襯㗎
啦，唔係咧真係好似着錯鞋咁好核突嘅。你知唔知呢條拎係幾多寸？我知23寸啊，粗過你條腰啊，大佬真係唔係講好笑。瘦㗎咋。咁啊，除此之外啦，咁呢架車當然係會有4驅嘅系統啦，但係亦都首次為 Range Rover 咧加入呢個後輪轉向嘅系統。咁最大角度係7度，咁嘅目的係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可以行嗰啲橫街雜巷嘅時候都可以好靈敏。冇錯，呢個要試車嗰時先試得到。嚟到車尾部分啦，有咩特別咧？喂，呢架車嘅車尾設計咧，係我真係個人幾 buy，即係好啊阿 Jerry 興嗰啲風格嗰啲，即係學佢話齋啦，咩叫 reductionism 啦，即係將啲無謂嘅嘢拎走，留翻啲有用嘅嘢啊！咁你見到咧，喂，好簡潔嘅線條，但係好有力度。你見到車尾嗰啲斜嘅角度咧，係佢常用嘅。咁你亦都唔會見到咧，佢有條死氣喉喺度嘅喎。喂，死氣喉對於一個咁靚嘅 SUV 嚟講，即係核突㗎嘛。所以隱藏咗喺底啊！佢隱藏咗喺車底。咁呢個除咗靚之餘咧，亦都要關乎到呢個佢要照顧越野爬坡時嘅需要啦。我又想知啦，佢盞尾燈去咗邊咧？因為呢度連埋一睇，好似我唔知佢係邊個位嘅。冇錯啦，嗱，成條嘢好似一個裝飾板，係啊實際佢就係個尾燈啦。示範，你睇下，靚到咁㗎！喂，塞車跟住呢架車咧，喂，其實都係一個視覺嘅享受。喂，聽講新 Range Rover 嘅尾箱咧，好鬼多嘢玩嘅喎，咁啊為大家示範啦。佢話佢要表演佢嘅強項喎。長腿啊！唔係長腿啊，黃金右腳嘅掃啦。噔噔。哇！喂，仲識上下開上啊！下全電動打開，淨係佢個造型都夠嚇鬼啦！喂，仲可以坐添。喂，今代咧呢個尾箱咧有個好得意嘅模式咧，就係依塊板咧，你喺依邊開咧，佢就係一個儲物格去隔開唔同嘅嘢啦。你想坐嘅時候咧，呢度拉開就變成一張 iPad。哇，坐落嚟都幾正喎！但係我着裙唔方便，坐唔到喎，咁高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幫到你，幫到你。幫我增高啊！你睇下而家得唔得？會？呢個車係有氣壓升降嘅。哇！坐到啦，坐到啦！其實就唔係 design 俾嗰啲咁矮嘅人坐嘅。頸唔頸渴？頸渴啊！有冇嘢飲啊？有啊，頸渴啊，飲支水啦。嗱，好啊。喂，呢架車咧，呢塊板咧最得意嘅地方，佢可以承好高嘅重量之外啦，最搞笑咧就係今代咧擺埋個杯座俾你。你幻想下我哋喺度釣魚，野餐都得啊！哇，真係幾寫意啊！但係仲有一樣仲寫意喎，你望下你個頭頂。有個喇叭喺度喎。係啊，即係佢細心照顧到咧，你揭開嗰陣時有2個喇叭俾我哋聽下歌。衰到仲有燈添，係喎，咁即係可能你話釣魚啦，夜晚黑釣都冇問題。即係一睇下釣完之後，呢條係哇咩嚟㗎？呢條石斑。講啲實際啲嘅嘢啊，其實佢尾箱容量係1050 lit 啊。1050 lit？係啊。唔係話好多 SUV 翻接埋個後排都去唔到呢個數喎，佢正常容量已經1050 lit。你講起翻接咧，佢仲有一個功能啊，就係佢撳咗之後咧係會電動識翻接啲座椅㗎。嗱個掣咧就喺升降嘅上邊啦，佢除咗可以電動翻低，亦都係電動翻高，咁即係基本上佢嘅車廂咧係好高科技咁，不如入埋去睇睇。睇睇嚟。好。喂，等咩啊？快啲上嚟啦！喂，上緊啦！喂，真係哇！點啊？哇！4隻門都係有電索㗎喎。係啊。喂，上嚟第一個感覺，我覺得嗰個離地距好似有啲高啊！高嗰啲，我大佬我老來咁點算啊？真係。其實唔使怕嘅，佢仲有一個 option 咧，可以加呢個電子腳踏啦，小朋友、老人家都啱。第一時間坐到落嚟，覺得舒唔舒服啊？哇！仲有個蝴蝶式頭枕托到我個頭，真係好鬼舒服喎！係啊！呢個坐姿，喂，真係冇得傾喎！嗱，我眼前見到嘅用料啲皮摸落去係好靚，木頭哇摸到啲木紋嗰個質感，金屬，有啲暖手嘅感覺，即成個氛圍俾到我係。好高級，好高級，空間好夠啊 leg room 更加唔使講，喂真係好舒服喎。係㗎。不過我見到嗰個
呢個座椅個調校得2粒掣咁少嘅。你唔使咁緊張住，佢唔單止有呢個可以，即係嗰個掣可以撳啊，仲有一個地方，等我撳俾大家睇下。邊度咧？呢度喺中間個手枕啊，有個電子掣啦，撳咗落去之後咧，中間咧仲有一個8寸嘅 mon 嘅，咁裡面咧你可以撳入去校一校裡面嘅設定，就以你呢個位為例啦，我就撳咗呢一個掣之後咧，就撳呢個斜樣。哦。係啦，撳一個掣咧，佢就自動會攤平噶啦。夠唔夠啊？可以再幫你再斜啲噶。喂，夠啊，夠啊，夠啊！哇，夠啦，係咪啊？咁嘅坐姿，喂，加埋呢塊大天幕，真係懶洋洋喎，真係好似坐喺屋企嗰張按摩凳咁。你冇錯啊，呢個仲有按摩功能㗎。哇，喂，試下，好攰，好攰。舒唔舒服？得唔得？還好，還好。可以再幫你較大啲。你揼好啲，坦白講。哇！呢個 mon 都好多嘢控制嘅喎，冷氣又控制得，燈光氣氛燈又控制得。喂，仲有一樣好得意喎，見到有個杯仔嘅咩嘢？你撳嚟試下咪知咯。哇！呢個咩杯座啊？全自動㗎。你打開嚟睇下，你就知道。有冇搞錯啊？杯座都係電動。你睇到嘅所有嘢都可以用手撳一撳個掣，就電子控制晒。好正，好正。係啊，就係咁高科技啦。仲有啊，按摩嘅同時咧，你前面咧，你有冇留意到啊？仲有一個11.4寸嘅 mon 㗎，可以睇戲㗎，同埋佢包埋一個耳機，無線耳機，你可以帶住嚟睇戲。哇！真係好正，好舒服，真係好似咧呢啲車咧，我幫你準備。坐咗喺後座咧，即係你冇乜意欲去揸嘅，因為做乘客咧實在太嘆。我自己咧覺得呢啲咁嘅電動嘅動作咧，就真係略嫌緩慢咗少少，即係我係性急啊嘛。哎呀，咁坐得呢啲車就係要 chill 下，要 relax 下噶啦，咁樣先優雅噶嘛。我都優雅咁。你識咩啊？去埋前邊睇下。好啊！哇！跳上嚟前座。係啊，感覺係咪好豪華咧？嗰個氛圍都係繼續延續落去嘅。呢張凳咧，其實真心係舒服嘅，好坐好厚。咁腳位當然都係非常有埋透氣嘅功能啦。咁嗯，我第一樣嘢，我覺得呢個波棍咧，摸落去個手感咧係幾好嘅。中意呢個儀表板喎，好靚啊！閱讀非常之清晰喎。你估佢幾大？12寸？唔止啊，13.7寸啊！咁呢個咧？呢個13.1寸，據聞咧仲係 Range Rover 之中咧最大嘅添啊！哇，側邊睇咧係弧形嘅喎。係啊，咦，你識嘢啊？見到咧弧形㗎。喂，同埋咧佢撳落去咧，佢有啲震動嘅感覺喎。即係據聞咧，呢個係最新嘅 Preview Pro 嘅 Operation System 咧，先至會有呢個功能。咁即係除咗輕觸式之外咧，彈你一下咧個感覺咧係相當良好嘅。哇！撳埋睇下佢個泊車 mon 先，哇！全 3D 喎，真係好癲喎！可以睇到街景圖嘅添啊！據聞咧個冷氣咧仲有一個特別功能添啊！咩功能咧Nano EX 嘅淨化功能，即係咩咧？佢可以咧淨化咧我哋空氣中嘅一啲微塵啦，同埋一啲細菌啊，仲有咧最近咧最惡嗰隻菌啊，嗰隻病毒啊都可以消除喎。哇！咁呢個好緊要。係啊，喂，你又好似做咗好多功課，我都做唔少噶啦。係啊。嗱，據好多外地嘅傳媒試過呢架車咧，都話依架 Range Rover 咧揸落去咧係非常之寧靜，甚至比勞耐嘅 Cullinan 咧再剩多1個分貝。咁我啊做嗰啲資料啦，嗱，車架佢好硬淨啦，鋁合金超過70%啦，咁啊好硬淨，令到佢寧靜啦。用咗一個好嶄新嘅2段式嘅氣壓系統啦，亦都好寧靜啦。咁點解會咁靜咧？其實有原因嘅，你依家挨嘅頭枕裡面啊，其實佢有2隻喇叭隱藏咗喺裡面啦。其實佢有個降噪嘅功能㗎。哦，係啦，咁例如外面嘅一啲噪音咧，佢都可以咧抵消咗佢㗎。咁所以咧令到咧個車廂更加寧靜。哎呀，個個都讚到呢架車咁勁，我真係好想快啲揸下，真係。同埋聽講個力都唔嘢少㗎喎。係啊，喂，你仲未講個引擎喎，不如出去睇下咧。係喎，出埋去講先。喺呢個 N 展倉入邊咧，就係一副全新亮相、全新研發嘅4.4公升 V8 Twin Turbo 機器。而佢嘅馬力咧就係530匹，扭力咧係750個牛德
米。哇！佢個0至100 4.7秒，以一部2噸6嘅車嚟講，咁大架嚟講都算快㗎咯。唔係算快啊，係算黐線啊！咁當然啦，依架車除咗加速力勁之外啦，佢仲有非常之專業嘅越野功能啦。基本上攀山落海乜都搞掂㗎啦。咁啊，講到呢度，我啊真係希望快啲可以揸呢部試車，我都好想試車啊！上次你同何麗瓊試 Defender， 今次到我試呢架啦啩？大家俾唔俾佢試？俾，到我試啊！俾啦！到我試啊！而家都冇得試，係咪先？剛才條片係咪好好睇呢？係我哋嘅團隊好用心去製作嘅。如果你想支持我哋嘅話呢 YouTube 咧最近多咗個 Super Fans 功能，喺 like 隻旁邊有個心心，撳入去咧可以揀選支持我哋嘅金額，再按照指示就完成㗎啦。你哋嘅少少支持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得更遠，拍更多好嘅影片俾大家睇。多謝大家！